上一集仔仔們瞓身肉搏影寫真，我哋嗰啲沙龍相全部出爐啦！贏咗組咧係有份特別嘅禮物嘅。係咪真㗎？係我哋啊！係啊！佢哋有冇揀錯相？我覺得我哋贏在咩咧？我哋兩個樣咁合，係佢哋係當年嘅審美標準以來。但我初頭去個投票，我係唔識投。幾時啊？係啊，我 struggle 咗好耐，喺小輪上面嘅時候。咁我知唔知得你個3票投咗你？喺 struggle 之後係有你份。雖然你真係大隻檸檬塞落嚟，但係我都唔彈嘅係點樣？吹唔吹得㗎？唔單嘅，係都唔好啦。我都有覺得相處舒服，所以我會想當係一份禮物俾你，都係一個令到我覺得好舒服嘅人，所以我將呢票俾咗你。食嘅，唔知會唔會嬲啊？我琴日心動錄音有冇錄？咁我覺得你都要梳理好自己情緒，我絕對明。因為其實我覺得我都唔應該要去呃你咯，即係我會覺得係，我覺得佢呃你係會仲加衰咯。喺我同你之間，其實我唔知 feel 唔 feel 到，其實我係唔想做太多，因為我都好堅信一樣嘢，就係好多關係都係由一個朋友嘅關係嚟開始。但我唔知喎，我見到大家每一日都轉好多嘢，轉嚟轉去，然後我又好真心相信佢哋完，我又好覺得佢哋係想一齊，或者佢哋想了解大家，但係要都唔係，跟住我就戇居居咁樣企咗喺側邊望住大家。頭一兩日其實好辛苦，望住你哋一齊，但係又要講話冇嘢啊，見到大家好開心啊，因為都係我中意嘅嘢擺喺埋一齊，咁都 OK 啊，但係自己夜晚冚埋被嘅時候就會喺度諗，係咪㗎？你哋跳嚟跳去，今日呢個聽日嗰個。仲要係我中意嘅4個全部都撈埋一嚿。可唔可以直接啲講，你其實利用咗 Lori？ 我有咁嘅諗法，咁但係我亦都不能夠去講話我對 Lori 係冇一個感受喺度咯，因為我同佢一直都有相處。我覺得我哋真係個 vibe 好啱，我拋啲嘢出嚟，佢又接得到，大家係好多嘅火花。對唔住。多謝。咁但係點都好啦，我覺得，即係我覺得而家如果真係講開咗嘅話，我希望我哋真係順其自然。我覺得會對大家都，尤其是對你啦，都會好啲咯，冇咁大壓力咯。有共識？有冇？慢慢嚟啦。好。係咪㗎？你個共識係咪呢個共識嚟？係啊。
我就係覺得自己其實係咪有傷害咗佢咧？咁我哋得到呢個共識之後，我係有一個好大嘅 relief 嘅，其實。咁你覺得 Ivan 係真定假對你？係真，真咗70%咯。我覺得佢其實未準備好拍拖。喂 ，hello， 過嚟啦，快啲過嚟。隨便，大家揾個位坐。係咪好 feel 啊？呢度即係我覺得咧，夜晚咁啊，有種神秘嘅氣氛啊。咁喺啲咁神秘嘅氣氛底下咧，面對面去問多啲嘅問題。哇！所以咧，不如我哋玩 Truth or Dare 嚟。哇！尋晚做咗啲咩？你哋呢邊每人抽個波先。每人抽個波。3、2、1。好。紅色個波係俾我問第一個題目啦。死啊！呢度邊個人令你最討厭？如果你唔答咧，就要做呢樣嘢啦。揾一個人錫佢嘅頸5秒，可能你唔想答添啊，嗬 ？OK。真係好煩啊！成日霸晒啲時間，又霸晒啲仔，又霸晒啲時間。官腔㗎，真係㗎嘛？缺時嘅。咁 Melvin 啊，哦，唔好你本提示啊！你今年幾多歲啊？ Kelvin 都係正規，我先特登問我年齡，佢知道年齡係我嘅秘密嚟嘅。好差啊！呢個佢正條底褲喺度跳3秒。我本身就係着住孖煙通，我唔驚。其實你唔係真係成日都一定要除咯，我唔覺得你一定要除咯，唔好成日俾人標籤到隻脫星咁先得㗎，大佬。好嘢！我想問嘅人咧就係 Jason 啊，係啦。你想問佢咩？咁啊，大家都玩開名啦。咁啊，我想喺你琴日收到錄音入邊嘅人排第一位好感，同埋好感度最低嗰兩位。即係第2、第3唔使講。好殘酷啊！即係第2、第3唔使講。第2、第3唔使。淨係講第1同第4。係啦。如果佢唔答，都係企上台跳舞30秒。好。在場可能另外嗰4位投票俾佢嘅仔仔都好想知道佢心目中嘅排名，我都好想知道，因為我可以知道阿 Kurt 喺佢心目中嘅排名係邊一個位。答，你話有咩好驚？我答咁啊！咁點啊？哇！快啲啦！跳舞啦！冇時間啊！一係嚟就跳。我答問題。你答問題。真男人，我欣賞你。我想喺你琴日收到錄音入邊嘅人排第一位好感，同埋好感度最低。第一位你最有好感嘅係第一位。琴日嗰4個錄音裏邊，你喺我心裏邊都有一個一定程度嘅位置咯，係一個比較重嘅一個位置嘅。你嘅人都好 nice， 都好中意嘅。希望咧以後可以多啲同你了解對方咯。我覺得同你嘅相處非常之 comfortable。見到你開心嘅話，其實我都覺得好夠噶啦。我覺得呢個有少少意外嘅，應該係 Kelvin， 都差唔多去到尾聲啦。咁如果我呢個時候都唔令到佢知道我點諗咧，咁可能就真係會太遲咯。我覺得好開心。當你聽到你心儀嘅對象對你都係有咁嘅感覺嘅話，係一件好 sweet、好開心嘅一件事。OK， 咁而第4位最 least 好感嘅咧，真係唔好意思，係 Kendrick。好勇敢啊！我欣賞你啊！好勇敢，我欣賞你 Jason。咁但係又令到大家好 surprise 喎，令到好多人好 surprise 喎。呢個係我冇諗到嘅。經過呢2日嘅相處咧，
我就覺得有啲失望，有啲傷心嘅，即係佢冇將我擺喺第一位咯。第一位係竟然係同佢即係冇咩傾啊，冇咩講嘢嗰隻 Calvin， 就會覺得好唔瞓咯，都好做，憑咩？即係我冇諗到原來 Jason 啦對 Calvin 係有生情，都有少少 shock 嘅。而家係到佢問問題啦。一早已經埋下。Jason， 你想揾邊個？嚟多兩斤花生唔該。揀咗人先。OK。我揀 Calvin。佢係咪想問聽日可唔可以同佢一齊去街？呢啲係3斤花生。係直接問，中唔中意我啊？係啊，直接啲啊！直接啲。OK 啦，中唔中意？快啲啦！好。出嚟先。請問你尋日對我留言嗰個原因係乜嘢咧？我想知道。如果唔答嘅話咧，就要除正條底褲企喺前面。除正條底褲。哇！我 Calvin， 你嘅好，咁我選擇答問題啦。你嘅時間係啦，其實咧你嘅問題咧嘅答案咧就係琴日錄音嗰個項目嗰條題目啦。嗰條題目就係要你揀另外11個人裏邊呢一刻令你最心動嘅係邊個 ？There you go。咁所以佢咪錄音俾你咯。啊！你唔知道錄音俾人係咩意思㗎？但係嗰個原因咧，即係令到心動嗰個原因。哦，你話心動嘅原因啊？我自己個人係比較睇感覺啦，係咯，個 vibe 啦。雖然佢好似 portray 到萬人迷，跟住然後有少少係票王咁樣嘅 image， 但係我唔 negative 嘅，因為我會覺得原來一開始嘅感覺 vibe 到，而唔係淨係我自己有呢個感覺咯。其實喺個錄音裏邊都應該講咗答案㗎啦，都係咯。會唔會你會唔會當時太愕然，跟住已經冇留心裏邊講嘅嘢咧？係有少少，唔係，我有一半係處理唔到，因為有少少愕然。我睇得出，睇得出。係。可能翻 Jason 嘅嗰啲，我咧係啊，可以問 Jason。夠㗎啦。你淨係可以問佢聽日會唔會揀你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可以問佢聽日揀唔揀？我想知道 Jason 點解琴晚嘅心動留言，既然你最中意嘅係 Calvin， 點解會留俾我嘅？我發覺我同佢即係了解呢2日啦，我好似慢慢咁覺得自己唔係佢好中意嘅類型咯。但係我同佢做嘅好多事情咧，又好似充滿咗都幾曖昧嘅喎。包括今日生日。Birthday kiss 或者生日 Q 咁樣。佢都錫咗一啖啦，我就覺得我搞唔明，即係發生咗咩事情咯。我而家處於一種好混亂、好疑惑嘅感覺咯。佢唔答嘅同上一個一樣。OK。你識唔識答啊？好酸啊！呢個問題。其實呢個唔難答嘅喎。5斤花生。我唔得啦。花生。直到。有請有請。係，其實點解尋日我會揀你咧？係因為我一路同你相處啦，即係咁多日嚟，我都覺得係你令到我覺得好開心咯。即係你講嘅嘢好好笑啊！係啊，你又傻更更咁樣咧，咁我覺得我會好想一路都喺你隔離聽你講啲廢話嘅時候，就會覺得好好，即係成個人嘅心情都會好好。咁但係咧，點解我冇錄音俾 Calvin 咧？係因為我一路都唔知道 Calvin 其實嘅心意係點樣，直至到尋日嗰個錄音突然間出現咗之後，我先至我先至知道。咁即係話，如果 Calvin
嘅心意你一早知道嘅，你係會俾 Kelvin。你一路心裏邊都有 Kelvin 嘅。其實我一開始第一輪投票咧，我係有投俾 Kelvin 嘅，係即係喺船上邊。喺船上係啊。Kelvin 嗰個感覺特別有印象咯，對佢。同 Kelvin 嘅相處咧，無論係話題上同埋感覺上咧，係自然過同 Ivan 嘅，我覺得。咁我嗰一刻有諗過，如果 Kelvin 贏，會唔會揀我去做一個活動咁樣咯？始終覺得對 Kelvin 都係最有好感咯。只不過嚟到呢度冇機會，可能大家加深認識。比較少啲喺有鏡頭上嘅交流咯，其實。我唔得啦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得。我想問 Storm， 如果你喺呢一台入邊，最有好感嗰個係邊個？最真嗰個係邊個？如果做唔到，如果做唔到嘅話，就要食沙。我哋唔係 friend 嚟嘅咩？食3啖沙。因為我都想知，如果你唔答嘅話，就要喺出邊食3啖沙。咁你係咪選擇答啊？我答最真嗰個先啦。係。最真易答啲啊，因為我最真係 Jason 咯。我覺得佢對我嘅閨蜜唔係好好。OK。係啊，因為我純粹只會覺得，咦，咁點解你既然一開始最中意係 Kelvin， 咁點解你第一次個早餐同埋你第一次你會揀 Ivan？所以，我覺得呢個原因對於我嚟講，我唔中意佢本人，係啦。你有冇想回應或者反駁嘅地方？其實我做咗呢個決定嘅原因係純粹係想同每個人都了解清楚啦。咁我知道我自己真係對每個人嘅諗法係乜嘢，先至做一個決定咯。OK， 係，但係當中都可能係令到有人唔開心嘅，我知道。所以係，我都做得唔係咁好喺呢方面。去翻個問題嘅第二部分。仲有一個問題。個問題第二部分。同一個問題有兩樣嘢㗎啦，一個問題啫嘛。你中意邊個？你問咗係啦，最討厭係邊個？咁你最中意係邊個啊？咁難咩又？佢即刻試一隻需要勇氣㗎，加油啊！但係表情，大家都咁勇敢啦，都唔爭在啦。筆沙俾你㗎。我匿埋啦，拜拜。我完全冇望過佢嘅，我答完之後就咁樣就睇唔到。啊，表達咗已經好叻㗎咯，理得佢係 yes 定 no 我都唔想知咯。都開心嘅，即係其實都有個回應咁樣咯，我覺得。你可唔可以攬佢一下？俾個擁抱。佢好中意抱抱㗎。邊個知我中意抱抱？今日呢個 Truth or Dare 遊戲，甚至乎聽日你哋自選對象嘅約會，其實都仲可以改變好多嘢。一日未到離開巴黎前嘅終極配對，其實仲有好多變化。Cheers！ 經歷咗呢一番嘅 Truth or Dare 咧，會對聽日嗰個影響有幾大啊？大地震，7級大地震。你猜唔猜得透心嘅？我有少少猜唔透。Dear Ivan, let's be roommates together next time. Jason。咁之後你都係冇揾機會大家 be a roommate 下。就係因為我唔知道心動留言之後會變咗 roommate，所以係啊，我呢樣嘢我真係冇估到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咁當係不知者不罪咯，係咪啊？再揀房，你會揀 Ivan？我點都會，即係如果俾我揀，我點都會做翻。我唔會做咩啊？而家吓？唔係啊，真係我講真㗎。咁啲感情就係咁㗎啦，即係嗰個花火唔得，咁就你都冇得勉強啊，係咪先？咁冇辦法㗎喎，咁樣咯，係。其實我由頭到尾咧，有興趣嘅人咧都係得3個嘅啫。由第一日
開始拍呢個 show 同大家見面嘅時候，咁就係阿 Ivan、Kurt 同埋 Kelvin。我都覺得如果我唔同佢哋每個人都認識多啲，先至再去揀嘅話咧，我會覺得好似做錯決定咁樣。其實唔係特登去，好似即係其實佢哋喺度一路就話喺度渣男啊渣男咁樣。咁其實我又唔覺得我係做緊一個好渣嘅嘢。佢真係一啲都唔限制我同佢相處嘅日，無論話中唔中意，我都覺得真係好好嘅朋友，好好一個，救命！超好嘅朋友。我都好中意佢呢啲咁真誠嘅拒絕咯，即係佢唔會話呃住我，佢唔會話覺得自己唔中意我，但係都會繼續演落去。好多謝你。會真係我覺得今日係，我覺得我令到你難堪多啲嘅。Sorry， 唔係真係我對唔住。講唔到嘢。我經歷咗上一段感情之後咧，我覺得唔中意一個人咧，我勉強唔到中意落去。咁我寧願我早啲講，呢個係 sorry。呢個係我上一段感情學到最大嘅一課咯，所以好多謝你咁明白我。我依家其實仲中意佢嘅，只不過去尊重佢中意邊個咯。即係你身邊啲朋友都已經同你講晒，即係喂唔好啦，唔好搞啲咁嘅嘢啦，俾佢完咗佢啦。咁你係咪仲要再繼續咁樣落去咧？唔知大家係真定假咯，開始跳得太快啦啲嘢。佢終於行埋去，咁我覺得你真係都幾忙我喎。佢已經好清楚表明唔想了解我啦，已經即係未開始已經結束咗咯。因為我覺得感情冇對與錯，冇勝利與失敗，只有中意定唔中意。呢個係 dating show 嚟嘅喎，佢唔試下呢個試下嗰個，咁點樣揀一個佢認為真係最中意先？呢個真人 show 比我想象中太真，佢咁真嘅時候，我就咁真同佢玩咯。做人係應該揾同自己快樂嘅人，而唔係去挑戰自己傷心嘅極限咯。畢竟每一次心動啊，每一次心碎啊，都係我呢一世人活過嘅痕跡啊嘛。